你嘅斜度，掌心嘅斜度就要往住呢个方向往上，明唔明白？我冇嘅，射入佢，波，压射，明唔明白？好，大家好，又是我 Coach 灰啦。今日又一出新的教学片啦。因为我哋香港嘅疫情咧，就可能都越嚟越反复啦。咁有机会咧，场馆再封闭嘅。咁所以今日咧就再拍多一出教学片。咁 CM 咧就因为咧要喺屋企睇住小朋友啦，咁所以咧佢今日都系出席唔到嘅。有好多人以为阿豪咧会成日同我练波噶。嗱，为咗保持阿豪咧一个好 fresh 嘅感觉咧，其实佢一年同唔到我练几次嘅啫。所以其實咧，真心講一句，阿豪嘅學習能力係好高嘅。上年疫情開始之前咧，佢都會仲可能一個月可能有兩次同我哋一起去練下波、打下波。疫情打後咧，我只係拍片先見到阿豪嘅啫。阿豪遇到嘅問題，大部分亦都係大家咧睇完片唔明白嘅問題嚟嘅。你可以根據阿豪嘅練習去改善翻自己嘅問題嘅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哋第一樣講咧就係喺投籃入邊。點解大家嘅力量傳遞會唔順暢？簡單啲講就係有好多人投籃嘅時候咧，我發力會甩咗手。點解呢？咁我哋今日主要就係探討呢一個力量傳遞，令你嘅投籃更加穩定。記住，如果你假設有100嘅力量，你用咗100嘅力量去投籃嘅話咧，你控制個波嘅力量就會等於零。如果你用 50% 力量去投籃，你就有 50% 力量去控制個波，令佢更加穩定嘅。所以每個人唔同嘅，可能你一個小學生射罰球嘅時候咧，我已經要用100啦。我唔係因為一個成人咧三分先用100嘅。如何令到自己嘅投籃力量更加有效率？如何可以用 50% 力量可以射三分線後兩三步嘅距離？今日我哋就係要盡量令大家嘅力量更加有效傳到落個波度。首先，大家必須要知道咧，投籃咧並唔係話我用幾多力就等於個波飛幾遠嘅。其實我哋投籃並唔係好似我哋健身咁，我100磅嘅啞鈴，我舉上嚟，我嘅肌肉就承受咗100G 嘅力量，唔係咁。調轉，我哋要將我哋嘅力量放出嚟，唔系计你自身发几多力，系要讲你嘅力量有几多传落个波度。即系你记住投篮呢个过程，其实就系将你嘅力量传落个波度，令其飞行，然后穿过个篮框，啱唔啱？整个过程系咁样。所以你用100嘅力，得20嘅力传咗落个波度嘅话咧，你个波都系飞唔远。今日我哋就要知道。點解我哋會成日出現甩手嘅問題？成日好多人都會覺得投籃嘅時候，我甩手，我甩手。大家必須要知道，佢唔係金魚嚟噶嘛，佢唔會突然間跣手噶嘛。你唔喐個波係唔會甩手嘅。你甩手嘅主要原因唔係個波喐咗佢嘛，因為佢冇生命噶嘛。你甩手嘅原因係因為你嘅發力唔順暢，角度唔正確，令個波甩咗手。咁第一個我哋今日要解決嘅問題就係，我哋如何可以掌握到球嘅中心點？咁其實大部分投籃咧，你會感覺到甩手或者我發力會有一種冇力嘅感覺嘅原因，就係你觸球點攞唔正個波嘅中間。嗱，首先我哋必須要知道我哋身體邊一點去觸球先。呢度系啊，我哋成日讲掌骨，掌骨点解呢？就系我哋首先讲投篮，我哋系压弹，核心力量下压，系啦，用筋膜发力，脚腕嘅筋膜啦，弹起。你感唔感觉到个力量系由上而下下压，回弹往上？啱唔啱？你攞波嘅时候，你要记住，力量由下往上走，然后喺呢度传俾个波，令其飞行，啱唔啱？但系阿豪你自己经常性都是的，就是你攞波上去的时候，呢度呢支骨往上的力量在呢度往上走，你想象
力量是电力，这条是电线 ，OK？ 你的球在这一区这一个点到上面去投篮，你会最顺畅的。是啦，成日就是这样啦，大家就甩了个球来这里，甩了个球落手指的区域。手指的区域并不是往上的力量，手指的区域是往前的力量，明白吗？我们是应该由这里这一支前臂骨的上方去控球，然后拉腕落回来。 Two motion 是往后的， Two motion 并不是压弹。 Two motion 是怎样？ Two motion 是坐低拉后往前，所以 two motion 的控球点是在这一区，明白吗？所以大部分为什么说、我射三分这么辛苦呢，甚至成人射三分都这么辛苦，就是你根本甩手，明白、okay？ 你甩了手，你根本在你的身体里面并没有拿到个球的中心。我们如何可以训练我们这一区去攞波呢？我哋今日就系做一个训练啊！嗱，首先有工具嘅网球，网球练射波我都算系首位啊！嗱，首先我哋要将个网球停喺掌心区域，嗱，唔可以俾佢跌落呢度。我哋平时射波咪就系咁咯，跌咗落呢度，所以个波咧会往前嘅。我哋先要喺呢度 ，OK， 唔好摆喺右边啊！记住，我哋投篮嘅时候系啦，会喺翻自己眼嘅范围。OK， 在中间不要用手指，用掌心控制九十度往上。嗱，记住，因为我们压弹的力量是九十度往上，所以我们要顺着这个力量伸直，顺着这个力量伸直，顺着这个力量伸直，压顺着这个力量伸直，压顺着这个力量伸直，不要用手指找住个波，明白吗？放松手指，压。伸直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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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伸直。我哋要练好呢一个网球停喺掌心区、腕骨区嘅位置。记住系呢一个前臂骨嘅上方，练好呢一个感觉系必须要练嘅。因为你记住以前嘅 two motion 呢度系唔掂波嘅。如果大家由 two motion 转过嚟 one motion 嘅话，你必须要练习呢一度控球，而且必须要。九十度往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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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得唔得？呢个第一个练习，我建议先做三十次。系啦，阿豪试下做，停，右咗啦，系啦，记住喺翻中间 ，go， 系啦，系啦，压，往上，系啦，压，往上，压，往上，压，往上 ，good。咁我其实我系知道系掌骨，但系。情不自禁咧，情不自禁，好笑。点解你会跌嚟呢度咧？睇住，我知道你会咁噶，但唔就系出嗰下咧，就阿豪停咗喺度。全世界90% 嘅人都知道要用功读书，你知唔知？知。你有冇？有。做唔到嘛？你明唔明？有你个头。个问题点解你会跌嚟呢度咧？就系我哋以前 two motion 点样合球向上投篮啊？反，咪就系咯，反咯，系咪啊？你呢个动作啊，由前往后反上嚟，你系一定跌落手指噶。你记住以前是怎样 ?two motion, 停停投篮嘛。one motion 是停拉。没有第二个停的了嘛。但你讲过左手要 swing 那下 ,swing 那下咪变咗后。啱啊，左手 swing 嘛。咁我右手就会变。唔係，咁我哋点都要上嚟嘛。我哋点都要
個波要上到嚟噶嘛，係咪？但係如果你右手反上嚟，咁而家個問題係，你以前係用右手反上嚟啊嘛？咩叫反上嚟就係？我哋分兩樣啊，記住，一波上呢、這個就係反上嚟啦，個波上個球反上嚟，喺咪度？好，最多人呢個問題啦，球喐爭唔喐 ？One motion 就係爭喐，並不是球喐。系啊，即系咁。啱啱你系咪向上、向上、向上啊？你呢度冇喐噶嘛个波，你个争喐紧啊嘛。是不是啱唔啱？我哋咪就係手踭上，並不是球上，而往上嘅力量係輔助手帶動嘅。往上嘅力量輔助手，明唔明白？我哋往上嘅力量係左手嘅輔助手帶動，右手踭上。咁講，即係呢度會收得埋啲嘅。誒，會噶，你一定埋個 two motion， 因為 two motion 係咁樣噶嘛，係咪？一定埋個 two motion， 我哋係咁樣升上嚟。系啦，诶，嗱，系啊，你角度歪冇问题嘅，因为呢度要向上啊嘛。我冇讲过呢度要90度啊，从来喎。我哋就系讲话系呢度要90度往上伸整嘛，啱唔啱？嗱，就系啦，呢个就系大家误区啊。你以为呢度要90度，我从来就系话呢度系唔需要90度。重点系我哋呢一点要90度往上伸直，因为你嘅力量系向上啊嘛。而家搞得清系咪 ？OK， 好，跟住。我哋试下咯，先压弹，然后用掌心压拉个波咧，系直上直落嘅，系啦，再嚟压拉嗱，直上直落嘅，企喺度接得翻个波嘅，系啦 ，good， 压掌心拉，系啦，嗱，我讲过好多次啊，阿豪嘅天分其实好高啊，学嘢打波零计，学嘢系好高嘅，系啊，佢学得好快嘅。你見佢第一球就冇向前啦，但係以我咧投籃班啦，即係我哋個 shooting course 嘅話咧，大部分人第一球咧就會呃咗去前邊嘅，因為個波跌咗喺手指，所以一射咧個波啊會掉咗去前邊嘅，通常都會變成咁嘅，再前啲添，甚至我哋就要練習，唔緊要，慢慢練，用翻呢一度壓拉，企定接得翻個波壓拉，嗱企定接得翻個波嘅，係啦係啦 good， 企定接得翻，再嚟繼續係啦。压拉 ，good， 用掌心上压拉。嗱，记住唔好收力。我见过有好多学生咧，会变成咧唔敢用力嘅。嗱，你唔敢用力系冇意思嘅。我哋记住，我哋先练熟呢个向上先，练熟咗呢个动作先。因为去到最后，你系用呢度向上，直上直落翻落嚟嘅。啊，你见到啊，真系直上直落嘅，可以控制到。再嚟试下。跌后代表你未练熟啫，跌后都好过向前，明唔明？系啦，呢球向前啦，系咪啊？点解啊？因为反咯。嗱，留心记住，先掌心向下，你可以先做压弹，系啦，压弹翻落嚟。嗱，呢球我都前咗，压弹，压弹，直上直落。系啦，少少反后，再嚟一练习好，压弹 ，good， 压弹。嗱，而家呢个变咗跳啊，你并唔系压弹啊。咩系跳呢？放松只脚，跳起用力 ，two motion， 压回弹力向上。系啦 ，good， 直好多嘅其实，用脚腕嘅力量，用核心用力压弹。系啦 ，good， 压弹。系啦，我哋咧系冇大髀发力嘅感觉，冇大髀发力感觉，唔系话大髀冇用力，我哋就系核心压脚腕弹，大髀会辅助呢个整个动作。哦，呢度带动啦。冇错，由呢度开始压脚腕弹，
你話大髀會唔會用力？佢自然會用力，但係我哋唔係好似平時跳咁用大髀力，清唔清楚？因為我哋平時跳嘅話咧，我哋核心係放鬆，用大髀力嘅話，你會往前，力量就會往前。再試多球啊，壓彈，係啦 ，good。嗱，練熟咗之後，我哋試下而家用籃球開始射啦。好啦，我哋完成咗網球嘅練習啦，令到前臂九十度往上發力啦，感受波嘅中心點啦。點解要用網球呢？其實網球嗰個 size 咧，同籃球嘅中心點其實我覺得係好接近嘅。你會 feel 到嗰個力量咧，個波嘅重量咧係會跌落嚟嘅。嗱，我講過好多次，唔好屈腕，唔使屈腕，因為我見仲有啲外國教練係會教屈腕嘅。其實我唔同意嘅，大家你可以自己理解。呢個係球體嚟噶嘛？球體就係任何一點啊，都是中心點嚟噶嘛，係咪？你使乜？你使乜屈腕啫？你睇下嗱，屈腕，屈啦，係唔係咁樣嗱？有啲人係咁噶嘛，隻手要攞中間啊嘛，係咪？你屈腕，咁樣屈完，其實屈咗你個膊頭啫嘛，你咪屈住咗自己膊頭咯，係咪？令到你舉唔起，只能往前咯 ，two motion 咯，明唔明白？我哋唔需要屈腕噶。我哋球體嚟噶嘛，任何兩點嘅組合嚟啫嘛。你只要用個掌心掂住個波，佢一定係喺個波嘅中間嘅，因為有地心吸力噶嘛呢個世界。掂住，用掌心控制，一、二、三，然後掌心先向下。點解要掌心先向下？有好多人咧犯咗一個好大嘅毛病，就係阿豪你都會嘅，就係會喺呢一度。手指往上，點解會咁呢？因為接波嘅時候，個波傳埋嚟，你咁接擋啊嘛。以前我哋用掌心接波嘛，咁樣接，所以個波跌咗喺呢度，你會變成咁樣。當你一上舉咧，就跌落去手指，你就會甩手啦。明唔明白？唔係咁接波，掌心向下接波，向下掌心向下，唔好咁樣向住個波去接波，掌心向下，係啦。第二咧就係有人話我講話唔尋求，我再講多次，我哋唔係用隻手去尋求，我哋係用咩尋求啊？豪個核心，用核心尋求啊？係咪啊？點解會話我講唔尋求嘅咧 ？OK， 我哋係用核心。令個整個身體壓住個勢攞，冇錯，令到個波往前嘅勢向下壓轉化力量，唔係用手，可唔可以唔好再曲解我嘅意思？因為我有時睇留言，啲人話我教唔尋求，我明明出咗兩課教尋求，然後佢話我唔教尋求，咁我哋試下射咯，先用中心點壓彈，然後用中心點拉碗落嚟。是啦，試下咯，先射一球三分。Good， 再嚟嗱，個波覺唔覺有少少飄啊？少少啊，少少啊嗬！你用到個中心點，但係我覺得啱啱呢球係有甩手嘅。記住係有甩手，你唔係用呢度，因為咧上嘅時候咧爭上。揸即系呢度打，冇错，你应该系咁样攢上拉碗，明唔明白？压停，呢个系跳，你啱啱系跳，跳啱唔啱？你并唔系用核心压，我系放松。系啦，你记住唔好放松，我哋唔系放松，压拉，明唔明白？要好明确有道理，压拉。是啦，明唔明白？你先顺到个力量噶嘛，再嚟，先停。你本身个人已经中紧向前啦，啱啱你 feel 唔 feel 到啊？所以我嗌住你停。
升高的人先，明唔明白？手在前嗱，我哋记唔记得上次做过一个练习？揿波，揿波，系啦，揿，系啦，诶，合翻埋只脚先，唔使抹太苦嘅，系揿，系啦 ，good。嗱，阿豪同我讲，佢话佢啲 friend 取笑佢，话咧我一揿嘅时候成个扑埋嚟，然后跟住你就教训咗啲 friend 啦，系咪？因为当你揿翻佢嘅时候，你啲 friend 全部扑埋嚟，系咪 ？OK， 揿。其实因为我劲啫，OK 嗱，个重点就系揿，我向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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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睇唔睇到？呢、这个核心，我哋除咗下压有上核心嘅，调转向上，向上 ，good， 向上，向上，啊，阿豪大咗好多啊，系啦 ，good， 飞飞都向上。要练习核心力量的话，你啱啱攞波放松晒，接波之前上核心，上核心你大家可以点样用到的话，睇住放松，夹高脚尖，放松，夹高脚尖，系啦，比较容易失平衡嘅。夹高脚尖，夹到最尽，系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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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易失平衡嘅，用上核心提高，好似啱啱咁，托起个波，系啦，升起个人，用上核心升起个人，用上核心升起个人，飞唔飞到定好多？飞唔飞到？如果你用到上核心嘅话咧，脚踭会自然离地，会升起个人，会抽起咗个人。记住核心系就系控制我哋筋膜发力嘅。哦，飞唔飞到？唔系刻意嘅喎。系啊，唔使刻意噶，你抽嘅人会升起噶。即系谂住呢度上去呢度会离开。系啊，会离开噶，系咪啊？你所以嗱，你先要升起，你先有得压嘅。你啱啱就系放松咗嘛，你边有得压啫？我讲过好多次，我哋嘅身体习惯就系会令自己重心往前噶嘛。你个身体系咁啊嘛，清唔清楚？好，再嚟喎。好啦，阿豪再试下咯，升起压弹 ，good， 系啦 ，good， 再嚟，升起压弹，嗱甩手啊呢球，呢球甩手啊系咪啊？因为你唔系争上啊嘛，明唔明白？再嚟，升起争上压弹 ，good shot， 呢球咪好靓咯，系啊，冇甩手嘛系咪？再嚟，系啦 ，good， 嗱你而家个波咧。偏飘嘅，飘咗后框，你个碗咧放松少少，拉个波落嚟，明唔明白？系啦，再嚟，唔得，你而家咧嗱，睇住，啱啱阿豪咧发生咗咩问题就系咧，压弹压弹，认真少少望住个框压弹，系停，大家睇到佢往前咗一小步，我哋个前臂必须要跟住。我哋一小步下上是最好的，是不是？但是我哋的身体并不会做完全90度向上，我哋一定要适应我哋自己嘅身体，因为我夠胆话不同距离你弹跳的幅度都会不同。 Curry 在三分冇人 mark 咪原地原地咁样咯，但是有人 mark 佢都会跳前一步， Damian Lillard 都会向前跳一步，你遠咗亦都會跳前一步，係咪？啱啱你一步啊嘛，係咪？一步即係咁樣，係啦，咁樣嗱，你呢度啊嘛，唔係刻意㗎，你個人真係可以話天生嘅。你咁樣，你隻手就要跟翻掌心呢個力量方向。明白吧，跟翻嗰个力量方向去出手，唔系完全九十度啦，即系咁。我哋三分线嘅压弹，你见咧个幅度好细啊，咁其实我哋九十度都冇问题。压拉九十度向碗，系啦，拉入咗啦 ，OK。当我哋远啲嘅时候，嚟到呢一度，好明显要往前一步。我哋个斜度，手腕嘅斜度，我哋身体就系咁样往上。跌落嚟，你嘅斜度、掌心嘅斜度就要往住呢个方向往上，明唔明白？我冇嘅，射入佢，波
壓射，明唔明白？我哋就要順住呢個斜度去用力。明明白，我哋就要往前，但系唔系完全往前，我哋要跟住自己嘅幅度，即系跳嗰个幅度。系啦，但系谂系唔系谂住向前，系都系压，即系只系你感觉到佢向前，跟住再冇错。我哋唔会特别向前嘅，但系又系嗰句啦，长年累月嘅训练同经验，佢会令你知道咧，我必须要向前一步。我先發到嗰度力，呢個係潛意識嚟，明唔明？你當然可以訓練到唔使向前啦，但係咪就係你如果訓練唔夠嘅話，你個心自己就會往前。即係例如 Curry 嗰啲，我一得停，我係要往前嘅，我始終都要往前噶。明白？佢要飛，佢始終都要飛噶。只不過我哋跟翻個斜度去出手啫嘛，你先用到嗰度力量噶嘛，唔係靠手力去射噶嘛，你要順住個斜度出手，你跳嘅斜度，咁咪有停頓點去 feel 佢咯？冇啊，你有見到我有停咩？冇啊，咪係咯，你 feel 到噶嘛？你用跳咧，你未必 feel 到嘅，但係壓彈咧，你係 feel 到嘅，壓彈拉佢落嚟，明唔明白？係咁炒添。好啊，到阿豪你嚟啦，压，系啦 ，good， 再嚟，压单，哇，系唔使执波，诶，再嚟，试下，升起啦，唔好中前啦，压，系啦 ，good， 明明再嚟，升起啦，接波，掌心向下，左手微微向下，系啦，咁样向下嘅。因为阵间你接波要咁样嘛，波压，飘飘，哎，掌心呢下喐唔到系咪啊？辅助手问题，你辅助手冇喐。OK， 我哋阵间都会讲辅助手嘅，记住我哋辅助手都要跟住我哋嘅方向。Good， 明唔明白？明唔明白 ？OK， 好，今日完。